開始。咁呢個窗裏邊，我就幫你度咗出邊㗎啦。咁我而家就幫你度裏邊啦 ，just in case 你想要，即係真係窗玻璃個地方啦。我諗應該唔需要㗎，不過我度得唔係好好。大概就41.2 cm 度啦。咁呢邊呢個窗，呢邊呢個窗就即係裏邊啦，真係玻璃嗰地方咧，就117 cm 咁都冇乜嘢嘅。我覺得啲窗開唔開得少少層啊？呢個開得，但係有少少，但係都開得咁多咯，唔可以開晒咯。我睇下呢邊呢個先。呢邊用呢個好似有少少棘住咗添，即係開到得個啦仔，我唔知點解會棘住咗，就得咁樣嘅喎，咁樣。OK， 好，唔使點，好，搞掂。